本片內容純粹趣味研究，所有數據只供參考，並不能盡信。This video is just for fun research. All data are for reference only. Cannot be relied upon. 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個 channel。今日我哋又開箱啦，開咩呢？見到啦 ，The Monster 成 One Piece 拿布布海賊王啊，係 Pop Mart 出嘅，12個款。有一個隱藏款，隱藏款個機率係144%啊！我記得之前我開 One Piece 嘅時候有抽到隱藏款嘅，唔知今次有冇咁好彩呢？不過都問啲㗎喇，好難抽啊！Pop Mart One Piece， 算好啦，事不宜遲，開啦！我哋嚟順住去啦，好，嚟第一盒The Monster One Piece， 咁多個款，一個隱藏款。嗱，今次我哋做多少少嘢，我就放俾大家睇每一盒嘅重量，咁方便大家抽到想要抽到嘅款啦。搖下佢，正常重量。好，我哋放一放先。102.4啊，102.4會係咩呢？拿布布樣嚟嘅，係拿布布嘅樣嚟嘅。We are the monster。一樣嘅，噔噔，各位係娜美啊，咁性感嘅就係着住個比基尼，拿布布樣，着住對拖鞋嘅比基尼。仲有個貝利幣喎，又係一搣就可以啦，唔需要鉸剪。一個貝利幣等於1個日元，後面寫住加星個名喎。大家都知道拿布布嘅設計師係香港嘅藝術家龍家星先生啦，係嘛？係啦，今次都係出自佢嘅手筆嘅龍先生。貝利幣企上去先，呢度有個窿，幾窩心喎！呢個位塞落呢個窿度，呢邊又係。呢邊嘅手係又係有個窿嘅，咁樣擺，咁一定唔跌啦。仲有張卡，拉咪，企喺度先，再嚟第二盒，好，你又磅一磅。93.9，輕少少啦呢座，睇下咩嚟先。得啦，羅賓啊，羅賓，戴眼鏡。條裙仔好搞笑嗰啲樣，又有一個貝利幣，
分，輕少少嘅呢一個，輕身啲嘅俾佢，整埋一齊先。再嚟啦，第3盒，又磅下啦，又再輕少少呢個好似93.4啊，係啦，再輕少少，好少嘅啫。邊位呢？得啦，索隆啊！咩嚟嘅呢度？包住喎，要灼把劍，好靚喎！啲手工做得。呢隻眼係咪有9隻牙？2、4、6、8、9隻牙。拉布布樣嘅索隆，幾 Q？ 有咩配件？都係冇核突個位。就咁擺上去啫喎。第4盒，呢個重身少少啦，117.9啊，重身少少嘅。神平啊，神平幾有型，我哋打開呢一個先。哇，藍色，啲手工真係靚。係咪 Pop Mart 出嗰啲糖膠靚啲？其實糖膠公仔靚啲，靚過啲毛毛公仔。瑕疵冇咁多，好好啊！啲位做得好 fit 啊！我記得之前呢，又係開 One Piece， 好難對嘅嗰啲位，好難入嘅啲劍啊，同個底座呢，哇！嗰次搞咗好多時間，但係呢個呢，啲位好準嘅，呢個真係要值得讚佢。神平，到先第5盒啦，又係輕身啲喎呢個，嚟90.2啊，好輕啊呢個，超級輕，咁輕就睇下咩嚟啦，咁輕會係邊個咧？唔通路飛？真啊，真係喎，路飛喎，做咩打石膏啊？呢個，掹走先，哇，幾威武，嗱布布樣嘅路飛啊，其實都幾襯喎佢，嗱布布嘅樣做路飛，同埋個鼻。又有個窿窿嘅，放埋個底座咁就穩陣啦，企到啦。路飛，嗱布布路飛，最輕嘅佢啊，暫時。好啦，第6盒啦，少少重呢一個，唔記得磅添。109.1啊，重重地，係咩咧？邊位咧？山字，遮住半邊樣，下巴有少少鬚，我哋打條呔。靚啊，其實真係嚟啦呢個
係咩嚟嘅咧？哦，隻腳嘅，鋪返落去，俾埋個底座，生字，散字，睇下條眉毛幾有型，打風嘅條眉毛。再嚟啦，開一半啦喎已經。哇！呢個冇聲喎，熬嗰時即係唔會走來走去入邊。個頭應該好大，可能係呢位或者呢個，唔知係咪咧？係要磅下先。99.7啊！開嚟睇下先。呢個袋大啲喎，大過頭先嗰啲喎。睇下袋大啲嘅，唔怪之啦。騙人布啊！騙人布唔怪之個頭咁大，頂住咗個盒啦，所以搖唔到啊！好 detail 啲嘢真係做得，俾翻個底座你。唉，好舒服啊！一插就得啦，真係。哇！上次嗰個搞咗勁耐，要插得呢個窿嚟，呢個窿又唔對嘅。上次我真係激死。呢個好好。呢個係咪要搣㗎？做咩黐住咗啲膠紙？都俾佢黐住。騙人布、撒謊布，仲有5盒啊！呢個又係重喎，呢個真係重啊！呢個咁嘅聲，個頭喺呢度，呢個位好重，磅一磅佢。哇，勁啊！131.3啊，最重嘅佢啦。邊位嚟嘅咧？有可能呢個。會係喬巴咧？係喬巴。係啦，喬巴，話個頭重到啊佢，呢個頭好墜，馬布布喬巴，耳仔咁細隻嘅，孭有背囊，輕鬆喬巴，好 smooth 嗰啲嘢全部都。冇話吉手啊嗰啲，冇嘅。呢度喺路飛隔籬啦，仲有4盒咋？嚟啊嚟啊嚟啊！呢個又係頭大嗰啲喎，又播下先。120喎，120.0啊！暫時第2重去，都算重身。邊個呢？大袋嚟嘅，啊，布魯克啊，幾有型，揸住吉他。呢個係娜布布個男朋友個樣嚟喎，係嘛？咁佢先，哇！呢個吉他，鯊魚啊，咁靚嘅，有粒滴汗，皇冠。靚喎呢個，雖然唔係娜布布樣，哇啲手工靚到，插翻個底座先，哇一插就得啦，布魯克，靚，呢個最後3盒啦，唉有冇隱藏款啊？又係重喎呢個，123.3啊，少少重身。拆啦，開啦！拎過嚟，殺布啊！呢個咩眼鏡嚟？係咪眼鏡嚟嘅？啡色眼睛。我睇呢隻眼，咁樣隻眼，有冇配件呢？係咪先有啊？
呢支棍點樣呢？嗱，個手嗰度有個窿噶，呢度見唔見到啊？有個窿噶，呢度又有插落去。OK， 仲要話喺前面添頭先，原來喺後面，俾翻個底咗，搞掂。最後2盒啦，緊張啊！仲有邊個未出現呢？呢個其實呢個幾得意嘅啫，望一望先，唔記得。117.2啊，117.2。細袋嚟嘅今次，拆啦，攞啊！啲頭髮好似朱古力咁樣一粒粒，幾靚仔。把劍啊，話把劍仲用個膠帽套住喎，驚你爛喎，幾貼心。手掌又有個窿窿，嗱呢度有一粒，呢個位對佢。咁樣一拍就 OK 啦，太輕鬆啦呢個。呀，嚟啦，攞啊！最後1盒啦，隱藏款會唔會就係佢呢？機會太渺茫啦，早餐佢未出現。104.8啊！中間 size， 唔重唔輕，究竟會係邊個呢？好，我嚟睇下先。啊，係咪 Frankie 啊？得啦，係啦。哇，好靚啊你，好有夏威夷嘅氣息啊，好靚啊！啲衫、眼鏡，睇唔睇得出嚟㗎？唔得喎，唔知插咗出嚟有冇拿布布隻眼嚟嘅咧？應該都冇喎，喐得嗰隻手。呢邊呢？呢邊都可以喐，腳就唔得啦。Frankie 佛蘭奇啊，呢個我都中意呢個，我中意呢一隻啊。好啦，12盒就開完啦，咁今次就冇隱藏版啦。咁我哋又睇下啲袋啦。今次袋入邊應該都係有拿布布嘅樣，你嚟睇先。嗱，有啦，係呢個樣嚟嘅，呢邊都係。呢一個係防蟻特徵嚟嘅，假一定冇呢個樣。有睇我個片都知道係點樣㗎啦，假嗰啲插埋呢個細嘅睇下。係啦，拿布布樣，呢度都有得 scan code 嘅喎。咁今次唔 scan 啊，大家都應該知道點樣 scan code 㗎啦嘛。
係咯，刮完又再 scan，跟住認證嗰啲啦，都好靚啊！今次 One Piece 馬布布，好好收藏呢一套，啲顏色好靚咯，同埋你成套擺喺屋企應該會幾靚。我自己最中意呢樣，好夏威夷 feel 佢，啱啱出嘅咋，呢一個系列應該唔難買到嘅，我就建議大家一套咁樣買啦，咁樣一套擺晒出嚟先至靚。好啦，咁今日分享開箱就嚟到呢一度啦。想再繼續支持我開箱嘅話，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俾個 like 我，同埋 share 俾朋友睇下。咁今日開箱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開箱再見，下次見，拜拜。